各位車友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嚟開呢個 Hot Wheel 2025嘅 J Case。呢個 J Case 最期待嘅呢，就係 Hot Wheel 10年之後再次攞到法拉利嘅 license。咁呢個 J Case 就會迎嚟第一架法拉利 SF90，亦都係法拉利第一架混能跑車。一箱裏邊呢就有72架車仔。咁你玩開 Hot Wheel 嘅就會知道，每一箱裏邊就一定會有架 Treasure Hunt， 然後你就要喺好多箱裏邊先至會有一架 Super Treasure Hunt。睇嚟好唔好彩啦！一開始我哋迎嚟780 Dodge 嘅農夫車，咁下邊嗰架呢就係 Decidedly Go 嘅工具車仔啦，2025嘅新車。咁上面嗰個呢就係 Magic 8 Ball， 咩嚟嘅呢？咁一個真正嘅 Magic 8 Ball 呢，裏邊就係啲水，咁裏邊有20個答案。咁當你又遇到一啲選擇困難症嘅時候，咁你熬下佢就會顯示嗰個答案嘅。咁呢個 Hot Wheel 嘅車仔就咁熬呢，佢裏邊就會有 Yes 啦、Answer is No 等等等等。咁之後就係呢個 El Viento 嘅車仔。咁呢個 El Viento 嘅車仔呢，佢上面嗰個蓋呢係透明紅色。咁佢可以喺下邊推個掣呢，就拆起上面嗰個紅色透明蓋嚟玩。咁就有另一個玩法咯。跟住就有 Austin Mini Van 嘅 Art Car 啦。咁上面有英國國旗。咁下一架就到 Maserati 啦。咁今年年頭佢出咗一架呢，就係紅色嘅。咁今次就新色啦，黑色。下一架就到 Batman 嘅車啦，咁佢有好多唔同嘅色嘅，今次就係藍色。咁呢個 Nerf Hammer 呢，就2006年出到而家喎，真係好犀利。跟住就到呢個 Dodge 嘅毒蛇啦，呢個係2025年嘅新帽，咁佢上面就有好典型美國車上面嗰兩條白間。跟住就有呢一架 Hot Wheel EV 系列嘅 Supercharged 嘅跑車啦。跟住呢個 Matte Fast 啦，跟住呢個紅色嘅呢，就係 Mustang 嘅 Funny Car， 咁佢就係2025年 H Case 嘅 Super Treasure Hunt 嚟嘅。跟住下一架就到香港設計師設計嘅 Kowloon Hyperwing， 咁今次佢就唔係綠色專線小巴啦，咁佢今次係 Pet Transport， 即係動物嘅一架運輸車。咁就到下一架車仔啦，咁下一架呢，就2025年嘅新車嚟嘅喎，咁呢一架呢，就個雪糕筒車啦，咁佢下邊網上面睇到有啲人真係可以將幾架雪糕筒車搭埋一齊嘅，呢架車幾得意。下一架就到呢一架 Dragging Wagon 啦，咁你可以將你中意嘅公仔坐落去扶住個柄推住佢嚟玩。下一架就到呢個偉士牌嘅綿羊仔啦。咁香港都見唔少㗎，上一次嗰架就係紅色嘅，今次呢個就係胡椒白啊，係嘛？跟住就到呢架，哇！成個 case 最中意嘅其中一架啦，就係 Benz 560 SEC AMG 啦。哇！之前佢有紅色、黑色、銀色，今次佢呢隻色呢就好似橄欖綠咁，又帶啲閃粉，都幾靚。唔同角度睇落去嘅顏色呢就唔係好同嘅喎。哇！呢架車真係好靚。跟住呢就到呢一架新色嘅 GR86， 咁呢次呢架就新色嚟嘅。之後就到呢一架啦 Mattel Dream Mobile， 咁今年係 Mattel 80週年，咁佢哋就會出一系列嘅酒紅色嘅車仔，愛嚟慶祝佢哋生日。跟住就到呢一架米奇老鼠嘅蒸汽船，咁佢個轆可以轉嘅。下一架就到呢個 Drift and Brake， 跟住最期待呢，就到呢一架2025年新帽嘅法拉利啦。咁呢架就係第一架插電嘅混能法拉利，咁佢係近10年裏邊第一次落返去 Mainline 嘅第一架法拉利。之後下一個 case 就會有 Ferrari 嘅365，之後仲會有 F40添。好，跟住之後呢，就係呢架粉紅色嘅 Hot Rod 啦，跟住就有呢一架 Hot Wheel 自己 design 嘅拖車啦，跟住之後呢，就有呢一架雷諾嘅 East Bay F1 啦。咁雷諾為咗慶祝呢個 MPV 10週年呢，就推出嘅一架 concept car，
咁呢架車就搭載咗一個 V10嘅引擎，0至100只需要2.8秒，極速超過每小時300公里。跟住就到呢一個67年嘅麥斯汀野馬 Muscle Car， 之後就到呢一架 Track Wagon 同埋雪佛蘭嘅農夫車。跟住見到呢個綠色嘅 Leaf 啦，咁呢個 Leaf呢，你會見到佢有個 Treasure Hunt 嘅標誌喺上面。咁呢一架你見到啦，張卡紙下邊都會有個 Treasure Hunt 嘅公仔。咁呢架就每一箱就一定會有一架喺度嘅，咁大家要留意下啦。跟住呢就有 Mini Van 啦，頭先出現過啦。跟住呢一架呢，就係 Honda Moto Compo， 喺呢一箱裏邊第二架電單車。咁呢架車非常之細架嘅，咁真車呢，直情可以成架接埋，然後呢，就放落呢個 Honda City Turbo 嘅車尾，成架玩具車咁，周不時你香港都會見到有人揸佢。然後就第二架啦，下邊呢，就有一個 Ford F150嘅農夫車，然後就到第二架 Supercharge， 第二架 Batman。跟住就有紫色嘅 Dodge 嘅 Challenger， 好，然後就到下一層啦。第二架 Dodge 嘅農夫車，紅色呢一架呢，就係中國設計師設計嘅 Harco Type D 啦。咁佢上面寫住嗰個日文字呢，就係 Hot Wheel 嘅日文。呢個車設計呢，就好似日產嘅 S15， 車尾呢，就似 RX7 嘅。咁呢一架啞灰色嘅呢，就係 Corvette 嘅 Gezza 啦。如果你好彩嘅話，佢就係呢一箱 J-Case 裏邊嘅 Super Treasure Hunt 嚟嘅。咁佢係一個超級深色嘅藍色，仲要係橡膠胎，大家可以留意下啦。之後就有第二架 Funny Car 啦，第三架 Batman 嘅車啦，第二架 Dodge 嘅 Challenger 啦。咁下一架就到呢一架黃色嘅 RX7 啦，咁呢架係漂移車仔嚟嘅。咁同普通版唔同呢，就係個車頭泵把變咗做一個防護欄。跟住呢，就到呢一架橙色嘅21C， 就再噴咗做新嘅顏色啦。同埋呢一架嘅真車係 3D print 出嚟嘅。跟住就有第二架 Ford GT， 第二架毒蛇啦。跟住就到呢一架 Fast Foodie 嘅車啦，咁呢一架係一架辣椒醬嘅車嚟嘅，咁佢上面呢就有個人坐咗喺度嘅架車仔裏邊，咁佢上面呢就有5隻辣椒，咁佢嘅辣度係4隻嘅。跟住就到呢個黑色嘅林寶堅尼秒華啦，咁佢就黑色襯金色嘅，車頭燈同車尾燈都有印到落去嘅。咁呢箱其中一個賣點呢，就係呢一架 F1 嘅賽車啦。呢個係 Benz 嘅 F1。咁今年裏面 Hot Wheels 就會推出8架 F1 嘅。咁呢一架就係第3架。咁車裏邊仲有個賽車手喺度。咁下一架就到呢個電動賽車 E-Racer 啦。咁喺真實世界裏邊，佢真係一架純電動嘅賽車嚟嘅。跟住就到呢一架酒紅色嘅 Defender。跟住就到呢一箱我另一架最鍾意嘅呢，就係呢個寶馬嘅635 CSI。車頭同車尾嘅燈鏡係透明嘅，然後前泵把同尾泵把都係電鍍式。咁呢個黑色向金色嘅車身就同個鈴係一樣好靚。跟住就到呢個 Lotus 嘅舊 F1 賽車啦，咁上面就有個賽車手喺度嘅。咁都好細節啊！引擎嗰度，跟住就有2架 Hot Wheels 自己設計嘅 concept car 啦。跟住就到呢個藍色嘅 Gordon Murray 嘅一架車。咁 Gordon Murray 呢，就係一個南非裔嘅英國賽車設計師。跟住就有呢個紅色911 Carrera 嘅鎖匙扣啦，然後就第2架雷諾啦、辣椒車啦，同埋個 concept car。
跟住仲有第二架法拉利 SF90，跟住就係呢一箱第二架 Art Car 咁嘅 Rangstar 就好似 High AC 咁樣嘅。好，最後3架就有呢架 Ford GT 啦，迪士尼個蒸汽船啦，同埋最後一個 E-Racer 啦。咁我哋就 highlight 翻呢一箱車裏邊啲車仔，嚟翻個全家福先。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